今日嘅主題比賽自己瓜鬼大賽喎。其實大家咧今日咁花心思嚟到呢度咧，當然咧唔止一個獎咁少噶啦。跟住有呢個自己瓜鬼大賽嘅參賽者。係魔鬼大王，英文名叫做趙花蓮，中文名就叫做趙瓜蓮。如果邊個今日唔聽我話嘅話，你哋就一定成為我嘅漢堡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雖然我外表似紳士，查實我係一個浪子。有一日，我望向個天嘅時候，有一個可樂揼咗落嚟，咁我而家就已經係人貫合一嘅，係人貫合一啦。睇下我其實朋友咧，睇下咧，佢哋將心水嘅蛙鬼咧，就貼上呢個貼紙喺佢哋身上就得㗎啦。支持我啊！喂，你都有問下，支持我啊！原來我唔同組嘅，原來。有邊個？好啦，我哋咧首先會頒發咗呢個鬼鬼怪怪化妝大賽嘅獎項嘅。Thank you, Happy birthday！